談天說地。今日係中秋節，你哋一齊望下個天。哇！天上面嘅月亮真係好圓啊！咦，媽媽，你切完呢個圓形嘅月餅之後，月餅嘅形狀好得意喎，係咩形狀嚟㗎？哦，呢個係半圓形。當兩個半圓形合埋一齊，就可以變成一個圓形㗎啦。呢個月餅嘅形狀都好特別啊，好似一個扁咗嘅圓形。係啊，你形容得好好，佢就係橢圓形。咁除咗月餅之外，仲有咩應節嘅食物啊？喺中秋節，我哋會食芋頭、菱角同水果，例如楊桃、梨。哇！原來同屋企人一齊過中秋節真係好幸福啊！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！中秋節，月亮、月餅、水果。小朋友，請問呢度邊個月亮係圓形嘅呢？啱啦，左邊嘅月亮係圓形嘅。呢度呢？呢度邊個月餅係半圓形嘅呢？啱啦，右邊嘅月餅係半圓形嘅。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，下次再見。